又以過去恒河沙劫有佛出世，號寶勝如來，又有男子女人聞是佛名，一行諸頃不甚歸依，是人與無上道，永不退轉。先係地藏經，地藏菩薩度眾生成佛之文。有地藏菩薩啊，用呢個三寶之力，冇一個眾生成佛。第一就佛寶，將佛力而成等正覺；第二就法寶，能到彼岸早證菩提；第三係僧寶，供入如來嗰個聖海啊，具足無上道。所以地藏經完全係用三寶無漏嘅功德嚟度眾生。地藏菩薩什麼時候發現呢個無漏功德呢？佢做婆羅門女嘅時候發現，大長者子嘅時候發現，有一世做降木女又發現，有一世做國王，佢又發現咗。所以以後佢用三寶嘅力，出生無量咁多佛，到無量咁多眾生成等正覺。所以佢發呢個言係有根據嘅，唔係空口發講大話。所以地藏菩薩呢個言係真言實言，所以名之為大言。還有佢能夠滿一切眾生嘅言，因此就名為大言。假如我哋有咩困難，我哋唔需要求別嘅人，你求地藏王菩薩呢，滿你所願。所以地藏菩薩唔大言。如果不能滿你所願，你點可以稱為大言呢？因此呢一品叫做稱佛名號品。地藏菩薩稱佛名號有在釋迦牟尼佛面前稱人讚歎，有在十方諸佛面前稱人讚歎，有在天龍八部面前呢稱人讚歎。讚歎呢個佛寶，佛寶是咩嘢？佛寶眾生都有份，唔係眾生無份。有個眾生無份嗰面呢，都有意下馬就想逆天鵝肉，相嚟相去相唔到。但現在呢，水裏紅蓮，水裏後可以出呢個紅蓮，煩惱可出菩提，生之仲有涅槃。眾生本來係自佛，係有份噶嘛，所以佢講呢個佛寶嗰一品講得非常好。人家當嗰部地藏經係普通嘅經，忽略咗。其實呢個唔係普通嘅經呢，係度眾生成佛嘅經啊。所以如來臨命終的時候，邊個人都唔付足啊，付足地藏王菩薩。我度完就當你度，你度完呢就交俾彌勒菩薩度。所以釋迦牟尼佛入涅槃，彌勒未出世以前，以其中間邊個度眾生啊？天堂、地獄、地府都有地藏王菩薩。所以地藏菩薩善明呢個佛寶。佛寶乜嘢呢？係我哋眾生有份。呢係昨日所講無邊身如來。無邊身係邊個啊？係佛身啊！佛身就無一邊際啊！好多人見到大殿嗰個佛咧，30以上80中學，呢個應身佛嘛，應必有本嘛。本來呢個法身佛係無邊際，咁然則
我哋而家呢個身體咪有變態，呢個咪又係影身法。影現男身得到，你現呢個男身；影現女身得到，你現呢個女身；影現比有尼得到，你現呢個比有尼身；影現貴士身得到，你現呢個有婆塞有婆夷身。影現比有身得到啫，我哋現呢個比有身。呢個比有身咧係應身嘛，係業力所感嘛，出現世間啊，應現比有身而修行啦，現呢個比有身嚟修行啦。呢個唔係我哋嗰個本嘛，應必有本，本就無變身，所以人人都有個無變身。人人有個無變身咧，人人埋咗呢個無變身咧，埋咗呢個無變身咧，都有投胎啊！我咁世去做人啊！我大來世做鬼啊！前一世做天啊，天福輕震墮落做畜生啊！呢啲統統係一個隨業受報呢個應身嘛，唔係我哋嗰個本身嘛。本身就法身，法身就無有變債，所以我哋修行用功啊，借呢個色身之假，受我哋法身之真，見法身之法身就無有變債。東方嚟望，唔見法身嘅變。南方去望又見唔到法身嘅變，過去找，一過去又找唔到嗰個法身嘅似，未來照又照唔到法身嘅種，所以法身四窮三晒橫遍十方，所以民眾就只會無邊身而來。呢位佛成咗佛啦，佢就按自己嘅名號啦，無邊身。無變身唔係佛有一切佛個個佛都無變身，一切眾生亦有你識別呢個色身，你唔好人呢個色身嘅假，色身光明係假噶嘛，色身嗰面係父母所生噶嘛，有老有病有死噶嘛，呢個係假噶嘛。未出家以前你有婆塞有婆姨，出咗家之後咧，其實比有利，通通係假名真係。初出家嘅時候就小和尚後來大個咧變咗羅和尚，呢個通通係假噶嘛。真係抄背咗一笑空空而，所以呢個色身咧係假嘅。借假受真，真係乜嘢？真係無變身。無變身係咩啊？佛身。佛嘅身係無變身。我哋凡夫嗰個身咧，眾生嗰個身係有變嘅。我單你嘅人咧，人身就不過一丈六角嘛。忉利天王咧50里咁高嘛。夜摩天咧，呢個忉利天咧亦不過100由旬高嘛。夜摩天咪200，到咗陀天咪440里咁高啫嘛。所以我哋呢個身體我打你嗰面上到呢個叫做大梵天王，大梵天王我加尼迦天，大自在天王，亦不過84000由旬。所以譬如有人猶如須彌山王，咪84000由旬講，再講都係咁樣講，都係有變債嘛。所以眾生嗰個身係有變債，呢個假。借假受真，你見到佛身，佛身就冇咗變債。有啲人話我悟咗道，你個身你幾大我個身咪咁大你咪就悟道。如果悟道，你個身就冇咗變債真虛空遍法界都係你個身體呢個咧就係佛嗰個身。所以有人南無無邊身而來，南無無邊身而來，南無無邊身而來。南邊一南咧，後嚟見到呢個無邊身就眼前，嗰個原來我哋個身體，我哋個身咧無有變債嘅，無古無今無秘無始嘅，就變法界嘅。咁我哋個身體就變法界，佛嗰個身體就變法界，會唔會衝突唔會，無相無相與無相就唔會衝突啦。嗱喺呢個講行，一燈燈光又遍滿一室，
2張凳槓又片溫一室，10張凳槓就片溫一室，有冇衝突啊？冇啊！所以佛個身體無相嘅，個佛咧呢個身體啲遍法界，阿彌陀佛嘅身體遍到我哋娑婆世界，釋迦牟尼佛嗰個法身咧遍到極樂世界，佛咧身都遍法界，佢是無相噶嘛，有相就衝突咯，有相方面我就嗰時你就不能嚟啦，我到咗你嗰時咧，係咪呢個地方少咁一個我咯？是無相噶嘛，無相咧就周遍嘛，周遍法界，周遍法界而無相，呢個就無邊身佛，無邊身佛就佛身，我哋埋咗呢個佛身，我哋想唔怕嗰個佛身啊，南無咯，南無咯，南無即係歸命也，歸命無邊身啦，歸得幾句就見到啦，見到就聞到啦，即係聞到無邊身嗰個名號，見到無邊身嗰個佛身，呢個就係悟道之事。第一個就講佛身，咁啊地藏菩薩又講佛世尊又以過去恒河沙劫有佛出世啊！地藏菩薩10劫以前修行啊，證十地果位以來復過以次，所以過去有佛出世咧，地藏王菩薩親眼見到，而且係恭敬供養，成事禮拜。所以地藏菩薩話過去恒河沙劫以前有位佛出世嘛，呢位佛叫做寶勝如來啊，我見到啊，我恭敬啊，我供養啊，我禮拜啊。咩叫寶勝如來咧？你識下我哋講寶就由於世間嗰個寶咧唔會變嘅，好似黃金都好咧。你點樣一邊火嚟燒佢，嗰個性咧都唔會變噶，唔會變，邊你燒壞啫？所以真金就不怕紅爐火嘛，你燒啊，一燒嗰個金寶就越靈，佢嗰個性唔會變嘅。我將呢個金做牛，做咗牛還係金牛；做馬還係金馬；做羅漢金羅漢；做菩薩金菩薩；做佛金佛；做碗就金碗；做碟就金碟。佢始終佢嗰個性都唔會變嘅。今日嗰隻金寶個性唔會變。今日金，我哋人有冇份？有啊。有啲性會變噶，就有一個性唔會變。咩性會變呢？咁樣，水性就冷嘅，一遇咗火咧，佢嗰個冷性就唔見咗。火性係熱嘅，佢碰着啲水嘅，佢嗰個熱性又唔見咗啦。地性係硬嘅，佢碰到啲風咧，佢就現咗啦。風性係凍嘅。風嗰個性咪動噶咯，碰到呢山河大地咧，佢就不能動咯。咁樣咧，黑暗嘅性就黑嘅，光明一來咧，佢個黑暗就唔見咗咯。光明嗰個性咧就光嘅，但係碰到黑暗夜晚嚟啲時候咧，呢個光性又唔見咗啦。所以眾生咧都有性，善性靠不住。碰到惡友就唔見咗個善啊，就作惡，飲酒賭錢去發財啦，咁樣都唔見咗個善性啊。惡性咧就不一定唔變嘅，惡人咧碰到善知識，回頭是岸，又燒香又拜佛，又阿彌陀佛。以前咧成晚咧都飲酒，而家唔係啦，成晚咧仲勁咧。佢嗰個惡性可以變嘅，善性可以變嘅。還有啲人孤寒就了不得，後嚟得聞佛法唔孤寒咧，有咁多就布施咁多啦。知道臨命終的時候帶唔走嘛，8萬黃金都帶唔走，即係個布施利益人。呢個慳慳嗰個性咧，就變嚟布施嗰個性。有啲人嗰個惡性咧，就變為善性。殘忍嗰個性咧，佢聞佛法聞得多，都變為嗰個慈悲性。
所以呢啲性咧，通通係靠唔住嘅。呢個性會變嘅，有冇一個性唔變啊？有，人人都有。我哋人有一個佛性啊，佛性就唔會變噶啦。佛性啊，生到天堂，你咪一味向獻福啦，做天王，做天子，做天女，向天上嘅福，你向咧？佛性坐喺嗰字望下你，你咪即管向咯，向到教咯，向到獻福陣啦。佛性是唔向福嘅，佢個性唔會變嘅。咁樣，假如你作惡咯，入地獄上刀山下油鑊，咁樣嘅佛性咧，佛性係咩人嚟話你嘅？你即管咧入地獄嘅呢個油鑊嚟炸你咧，油鑊炸到你死，死咗又生，生咗又炸，炸人又死，你一日一夜萬千萬生，佛性嘅唔會受苦嘅，佛性唔會受呢個火坑油鑊嘅苦嘅，因為佛性冇造罪嘛，造罪係你去做啫嘛。哪個人佛性都有造罪嘅？所以佛性唔造罪，所以入地獄的時候就受苦係你受苦。即佛性都未曾離開眾生啊，所以佛性係抬你入地獄，抬你入地獄的時候啦，當你受苦的時候啦，佛性啊係一啲都唔受。有個佛性受苦啊，就冇咗佛性啦，冇咗佛性，地藏王菩薩還敢發願度眾生成佛嘛？就係嗰個佛性啊！任佢在地獄呢受咩苦啊，嗰個佛性唔會變嘅，唔會變啦。係咪地藏王菩薩一日3時設法啊？佛性啊幫你啲忙，等你覺悟過嚟。嗰陣時咧，你就聞法一覺，知道自己有佛性。原來佛性都冇造罪，以前殺到人亡啊，行惡界片啊，係我呢個喊親次做，佛性完全一啲嘅都冇做到。呢個係我哋嘅性，貪嗔癡殺到人嗰啲唔係我哋嘅性，我哋唔好埋咗你嘅真嚟問家，係嘛？唔好嗰面啊埋真人亡，嗰陣時翻妄歸真，見翻自己嘅佛性，見翻自己嘅佛性咧，唔容易見啊！佛性啊，不容易見啊！生到天上享天福，享墮山都未人見性。跑到地獄呢受苦，亦未曾見性。做人啊，做得幾多百世人，有讀書人之初性本善，讀聖人嘅事，讀嚟讀去佢都未曾見自己嘅佛性。因為五欲嗰個力量大啊，財色名食睡咪色性香味觸，呢個五欲嗰個力量太厲害啦所以個個咧都為呢個貪嗔癡五欲嘅煩惱埋失自己嘅本性。雖然埋而不失，所以我哋嘅佛性唔會失嘅。呢個佛性唔會失啦，咁樣係咪後來得聞佛法啦，只有佛性啦就修行啦，修戒、修定、修慧。阿彌陀佛，我得知一念相應嗰陣時光明遍法界，無我亦無人。嗰陣時咧，稍微一剎那間咧，你見到自己嘅佛性。佛性嗰面係寶性嘛，在邊個地方咧都唔會變嘅。所以我哋無始劫以來受生死，你受生死，佛性唔會受。受男女，你做男女，佛性唔會做男女嘅。做自交熬贏，你還債去做，佛性都唔會做嘅。落油鑊上刀山，係你去受苦，佛性唔會受苦。佛性等於金寶自性一樣，唔會變嘅。用啲黃金嚟做熬，金熬啫，佢唔會變為熬嘅，始終係金嘅。用啲黃金嚟做馬，咁樣咧，佢呢個黃金唔會變為馬嘅，所以稱為金馬啫嘛。馬係一個匠嚟啫嘛，佢嗰個質地還係金嘅，始終都唔會金。乃至你成佛都好啦，咁樣都還係金佛啊，做佛像啊係金佛。你做個佛像啊，始終咧嗰個金啊唔係像噶嘛。因此佛性任你放在邊個地方咧，而不動，始終都不變，呢個名為寶性。
保證係佛性啊！假如有啲男子女人一聞到呢個佛性嘅名號咧，一剎那間就見啦，一彈指傾啊，你見啦。見佛性唔係慢慢地見喎，啊留意啊！好似你哋瞓覺一樣，睡醒嘅時候唔係慢慢地醒喎，一醒就醒喎，係咪？我哋做人覺嘅唔係慢慢地覺喎，一覺就覺咯。所以見佛性咧，埋是一念埋，一剎那間埋咗佛性；悟是一念悟，一剎那間就悟翻自己本有嘅佛性。所以文中話，若有男子女人聞是佛名，一彈指傾嘅，反埋成悟，悟翻自己嘅佛性，悟翻從來冇煩惱啲佛性，悟翻從來冇生死啲佛性，悟翻從來冇人我嗰個佛性，悟翻從來冇業障個清淨嘅佛性。嗰陣時咧就發心皈依，皈依清淨佛，發心發呢個菩提心咧，皈依呢個佛。我哋日日都皈依啊！自皈依佛當現眾生，界界大道發無上心啊！發無上心咪發心啊！發無上菩提嗰個心，皈依本有嗰個佛性，自性佛。是人以無上道，永不退轉啊！見咗佛性以後咧，嗰陣時就唔認嗰個喊親次嗰個性嚟為我啦。佛性係自己唔執就有嗰個剛強嗰個我性咧，佛性係自己。從此以後咧，就從佛性而起受念佛，從佛性而起念，所以一稱南無佛滅無量罪。大佛從佛性而起拜，獻花奉水，從佛性而獻花奉水。嗰陣時啊，凡有所作，無非都佛事，所以以無上道永不退轉啊！見到佛性嘅布施啲時候唔會着相不自識布施，不自性向未觸法布施，咁樣菩薩無自相布施，福德猶如虛空，咁咪以無上道哪呢個退轉呢？未見佛性以前呢，就着相布施，着相布施咪得人天嘅福，得呢個虛偽嘅福啊，唔係真實嘅福嘅，真實嘅福嘅係離相啊！所以見佛性以後咧，以呢個無上道凡有所作，皆是佛事，永不退轉，一定成佛咯。勤啲就早啲成咯，懶啲就遲啲成咯。佢見到佛性嘛，認識自己嘅自性嘛，所以是人以無上道，永不退轉。又以過去有佛出世，學波頭摩星而來，若有男子女人聞是佛名，歷已依近，是人當得千番生於六欲天中。何況至心稱念，地藏菩薩真係慈悲啦！怕我哋唔明，但係一就指示佛身無邊，你係佛，佛嘅身係無邊，嗰係你嘅身。你又第二指示佛性，你唔好按呢個喊親次千福特技嗰個性你話呢個清淨嘅佛性，清淨佛性咧，你生死輪迴佢唔會變嘅咁啊。第二就講呢個佛性嘅。第三地藏菩薩又講又以過去有佛出世，波頭摩星。波頭摩星係咩波頭摩星係紅蓮花紅蓮花代表咩？代表我哋個心紅蓮花出水而不染水，在塵而不染塵，所以稱為紅色嘅蓮花。不過印度有4種嘅蓮花，紅蓮、青蓮、黃蓮、白蓮。不過4種蓮花之中呢個紅蓮花咧就係好。呢個央密摩羅讚恨，第一就波頭摩，波頭摩紅蓮咯。第一波頭摩，清淨的柔軟竹，清淨柔軟竹，塵水所不染，是故我頂禮是故我要頂禮呢個紅蓮花。
因乜摩羅見者降嘛，就大一就過頭摩，清淨猶現足，塵水所不染，是故啟修來。點解呢個紅蓮花咩？紅蓮花就係我哋嗰個清淨心啊！我哋平常嗰個心咩靠唔住，唔係蓮花嗰個心，唔知道玫瑰花抑或嗰個丁香花咧。我哋嗰個心啊，處處染着嘅，若果係紅蓮花心就好咯，蓮花心而不染噶嘛。所以咧，大三地藏菩薩係出唔係佛身咧，佛性佛心，佛嗰個心咧都唔染嘅，在色而不染色，在塵而不染塵，在晒而離晒，在俗而出俗，由蓮花在水而出水，在泥而不染泥啊！我哋嗰個清淨心咧，一切唔染。若果我哋在晒而不染呢個晒，就我哋嗰個心啦。呢個就佛心啦。佛心在晒而不染晒，佛心啊在塵而不染塵，佛心啊在俗而離俗。乃釋迦牟尼佛做一個太子淨飯王，點樣嚟愛錫佢啊？起三宮殿，唔知幾多宮女啊嚟陪佢，佢一啲都唔染着。因為佢嗰個心唔係凡心啊，佢嗰個心係清淨心啊，清淨心就不染呢個六塵噶嘛。唔好話將嚟做國王唔染啊，做太子都唔染，塞性起嚟就出咗家，跑到雪山咧，咁樣喺度受苦行，人家兩麻，佢一麻，佢又唔染嗰個色性香味觸，都一啲唔染嘅。所以呢個就係佛嗰個心咧，佛嗰個心係無染嘅。我哋可唔可以學啊？我哋有咧，你可以唔染啊。你眼見色，心咧冇色咪唔染呢個色咯。眼見嗰個黃金，心咧冇黃金咪唔染嗰個金啊。眼見呢個名，人家俾得我望你戴，你心咧冇嗰個名咧，你就唔戴啦嘛，係嘛？眼見一切嗰個安樂，心咧冇安樂，係咪你就唔香嗰個安樂嘛？所以一切咧嗰個心啊可以唔染噶嘛，唔係一定有染噶嘛。好似蓮花一樣嘛，出水而不染水。我哋到呢個世界嚟唔染呢個世界啊。譬如在香港你唔染，跑到九龍你唔染，跑到大嶼山你唔染啊。如果跑到大嶼山你染咩嚟啊？香港九龍你染啊？呢個大嶼山呢間屋係我嘅，呢部床係我嘅，嗰朵花係我種嘅，嗰棵樹係我種嘅啊。咁樣你哋染咩嚟？有啲人甚至冇揾定嗰個墳墓，我就嚟死一死就過時咁樣咧。大嶼山都染咗咯，唔好話講香港九龍。我哋在大嶼山不染大嶼山，在香港唔染香港，在九龍唔染九龍，跑到美國唔染美國，一切娑婆世界而不染娑婆世界。我呢個心啊，猶如蓮花一樣啊，一切法而不染啊。所以呢個就係我呢個心啊，如果呢個心染着噶，聞得呢個聲音好，拉長啲耳朵香啊，那樣你嗰個心係妄心、厭惡心，係嘛？我哋應該聞到咩聲音，依不動啊！我哋個心啊唔被呢個聲音所佔，唔被呢個色所佔，唔被呢個味所佔啊！有時我哋食飯呢啲好食，愛多啲；呢啲唔好食，即係發覺唔好俾咁多，唔俾咁多都唔有間完全唔愛咧。咁樣你哋厭咗嘛？呢個完全係妄心嘅。佢雲羅和尚雲羅和尚食飯呢就差唔多瞌埋眼嘅人啲食，好又咁樣食，醜又咁樣食。我陪佢老人家食嘅，佢有福啲人食咩都好食。當時我都慚愧
落去。人家唔厭噶嘛，唔厭咩就唔分別，唔分別咧，口口臭臭啊，到咗呢個舌頭就變成甘露味嘛。你哋仲花鏡嘅，仲到六根清淨品咪有咯。若果你唔厭佢唔分別佢啊，食乜嘢食到舌頭都變出甘露味嘛。所以我哋個心啊，一切唔厭，呢個就膊頭摸，心就有蓮花。點解用呢個蓮花嚟譬如嗰個心咧？其實我哋人嗰個心咧，都以蓮花啲相同啊！好似個蓮花如果一樣，夜晚瞓覺咯，嗰個心就合起嚟，瞓就瞓，冇咁快咁瞓。早晨起嚟啦，嗰個心咧就擘開打開，星星地地啦。所以人嗰個心咧有蓮花，點解稱為紅蓮花？人嗰個心係紅色嘅，你攞自己嘅心嚟睇啊，有個黑色嘅大龍，個心都係紅色嘅，紅色嘅。咁樣咧，平常講啊，人嗰個心咧有7個窿嘅，而家嗰個窿咧痛咧就好啦，聰明啊！而家個窿塞咗，你呢個心窿塞咗啊，好難搞，你個心窿係塞咗嚟。咁樣呢個蓮花，咁樣有所譬喻啊，所以諸佛都係坐蓮花嚟，佛嗰度蓮花啊，係佛座，佛嘅蓮花有1000葉寶蓮，1000塊葉。天上嘅蓮花咧，100塊葉，一瓣。人嗰個蓮花咧，我哋未人種蓮花，如果種蓮花將嚟生出嚟咧，都係10塊、20、30、數十瓣。所以咧，數十瓣嘅蓮花就人間蓮花，100塊瓣嗰個蓮花就天上蓮花，1000塊葉嗰個蓮花叫做佛嘅蓮花。所以我哋仲梵網經，我今盧舍羅方在蓮花上，就集千花上咧，復現千色架，一花百一角，一角一色架，如是1,800億盧舍羅本身，各作菩提時，一時成佛道。嚟盧舍羅座嗰朵蓮花就係1000塊葉嘅，盧舍羅座就正宗。1000塊葉咩？就1000個色架，1000個色架咧，每一個1000色架就有100億嘅色架，叫做1,800億嘛。盧舍羅就華藏世界成佛，1000色架就天上成佛，100億色架就人間成佛啦，就100億四現下嘛。所以呢個咧就講佛嘅蓮花就1000葉啊，天上嘅蓮花就100葉，人間蓮花咧就數十葉。因此我哋人人都有心，猶如蓮花，不厭一切花，呢個係我哋嘅心，呢個就稱為佛心。凡眾生嘅心咧唔係啦，吹着，呢個就眾生嘅心。所以我哋能夠要認清楚。我哋吹着咧，吹執着咧，呢個就係眾生嘅心，係凡夫嗰個心。假如我哋見到呢個無染嗰個清淨心咧，嗰陣時嗰個佛心。所以不自色當心，不自性香味觸法等心，應無所自生其心咧，嗰陣時就佛身啦，佛身就現出嚟啦。所以地藏菩薩講，過去有佛出世，就波下摩星而來。同蓮花呢個就佛嘅心，人人都有。假如有男子女人聞到呢個紅蓮花嘅名號咧，力意依近，咁咪力意依近咧，由依近嚟聞，由眼近而見，耳聞眼見，見到自己嘅心又係蓮花，一切而不厭。呢個就佛心啦，攞翻自己嘅佛心。嗰陣時咧，你就一切唔厭，呢個人咧生到邊時未能出生死，未能成佛。智人當得千番生於六欲天中，生呢個六欲天，六欲咪有福嘛，有天福嘛。佢嗰個心係蓮花心，係唔染欲嘛，在欲而離欲，即係在欲而離欲嘅。
在天地而不享天福，佢唔享天福啊，佢個天福啊永遠啊唔會震嘅。所以見過1000次咧生呢個六欲天，佢嗰個天福唔震。所以我哋做人咧，你享福嘛，如果你唔享福㗎，你來世還你有福啊！一世唔享，一世有福；10世唔享，10世有福。如果你有福唔享咧，10世都做大富翁；如果你有福盡嚟享咧，盡情享咧，唔使半世啊你就窮咯。啊，有啲大富翁享福享過龍，享過龍咧未曾死嗰啲福報享盡咗。如果你唔享咧，10世你都大富翁。所以呢個人咧，佢見到自己個佛心係無厭噶，一切唔厭，一切唔着，所以佢生到六欲天中咧，一世又唔享呢個六欲嘅福。哦，咁樣又生到1000次，都還係生到呢個六欲天，千番生於六欲天中，何況自心清念呢？何況你一心嚟觀察，觀下自己嘅清淨心，觀翻自己嘅清淨心嘛。哇！呢個心咁清淨啊！嗰個心清淨，一切都唔厭啊！嗰陣時就變咗觀音菩薩，應以天龍神得道，現天龍神唔厭啊！應以鬼神得道，現鬼神神；應以婦女神得道，現婦女神；應以嗰咩緊羅羅神得道，現緊羅羅夜叉神嚟到眾神。嗰陣時何況一心嚟清念咩？清念呢個無厭嗰個清淨嘅佛心咩？嗱，呢個地方咧就教我哋見聞自己個佛心。佛呢個身無邊，佛嗰個性而不變，佛嗰個心而無厭無厭咩？你就有個厭啊，生到六欲天中啊！你厭着呢個天福一晒就震，佢就話唔厭啊！唔厭的時候咪1000次10000次生到六欲天咪享呢個天福啦。何況自心清念啊！呢個就係佛嗰個心啊！又以過去不可思不可思，阿生其結，有佛出世，何事之後而來？又有男子女人聞是佛名，一念皈依，是人得意無量之佛，摩頂受記。將來佛個身呢就無邊，當然啦。佛嗰個性呢就猶如金寶，處處都唔變。佛嗰個心呢就猶如蓮花，一切不染。現在講佛法咧，佛嗰個法咧，佛嗰個法咧唔係聖文言嗰個法。唔係人天嘅法，唔係我哋做人咧講發財嗰個法，唔係做人咧講大一想做國王嗰個法，逐鹿中義，希望咧做個大英雄人物，將嚟嗰面報義就登極，唔係講呢個法嘅。而家講佛嘅法，佛嘅法咧眾生亦可以具足而有。妙法蓮華經呢講得好清楚嘛，呢個長者入呢個火宅，自知你哋出火宅，我身體有力嘅，身手有力，或以按，或以機，或以甲，或以機按，從射出字。看我身又有力，手又有力，呢個咪一成法咯。或以呢個以甲，以甲咪十法不共法啦，或以技案，技案咪四無所謂十力法啦，從寫出字，或者用呢個耳甲將嗰個仔孭起嚟，孭個接火就，或者用呢個技案放呢個兒子就技案上推兩隻手伸手就推佢隻火就，咁樣呢個咪一成法。後來呢個智子望下個老豆，你講乜嘢啊？我唔懂。我覺得呢個地方好玩，太好玩咧！我哋唔願意出去。呢個老豆冇晒符就相方便。一成法咧到唔到咧？從一就開心。仔門外你想玩有得俾你玩，有羊車，有鹿車，有牛車，你哋出到門俾你玩。俾火宅內民好玩。
呢個兒子向到個老豆咁樣講咧，經公持交爭出火柴，出咗火柴問個老豆攞羊車6隻牛隻，羊車6隻牛車，你哋點樣出火柴？身手有力，經公持交啊！經帶爭實嚟找，爭實用嘅腳，用呢個身，用呢個手，咁樣吊下咪出火柴。哦，咁樣嗰個係咩牛咩車啊？哦，嗰個原來大白牛車。好啦，俾個大白牛車你哋個個都有啦，唔需要我老豆俾，你哋個個都貴族。所以呢個就一乘法啊，呢個係成佛之法，承接寶車，由於四方直至道場。呢個咪一乘法，一乘法嘛，所以一乘法啊，咁樣咯。十方佛土中，唯有一乘法，無二亦無三。說佛自為故，自佛出二世，唯此一事實，而二則非真。如來有以無量以種種因緣方便言辭為眾生演說自法。是法界為一佛成故，是知眾生從佛聞法，究竟界得一切種子。呢個就一乘法。所以法呢後啊，唔係發財嗰個法，唔係做國王嗰個法，又唔係來世生天嗰個法，更不是來世做大富翁嗰個法，係成佛嘅法。所以呢度民眾咧就講咗佛法啦。佛嗰個心啊講完，而家講佛嘅法咧，你哋唔明白佛個心咩？你哋明白佛個法啊？所以地藏菩薩講，佢又已過去，不可思就阿僧祇。哇！呢個時間長啊，阿僧祇即係無因數嘛，無因數劫嗰陣時有佛出世，我曾經親近呢個法，要供養嗰個法，承事呢位佛。呢個佛咧叫咩名啊？地藏菩薩對釋迦牟尼佛講啊，事之後啊，事之後咩事之後啊？如來以方便說三乘法，事之後三乘就有一乘。爾等所行是菩薩道，揭了姓名聲聞法，是自敬之王。冇三乘嘅，只有一佛乘。後啊，大家都驚你嚟，原來冇聲聞。冇緣覺，冇菩薩，只有一佛乘，未有一佛乘，冇嘅但以加名字引導至眾生，所以聲聞緣覺菩薩係加名嚟嘅。其實咧只有一佛乘。大家咧聞到呢個事之後，個個都醒悟過嚟，會三乘歸一佛乘，為會九法界而歸一佛界，所以三乘五乘界成五。係啊。在《法華經》咧，不但三乘人呢，就係一乘啊，乃至更以二方便助顯大一義，呢個人天乘都係一佛乘啊。所以民眾講更以二方便助顯大一義，以至過去佛或者數佛像或者合像或者頂禮或者一稱南無佛，而是之人得皆依成佛道，個個都成。唔知三乘歸一佛乘。人天乘啲嘢是一佛乘所以呢個咪事之後咯。事之唔後啊，人人呢都話我是三乘我是人天乘。事之一後哪呢個三乘？三乘嘅假名原來係一佛乘。哪呢個人天乘？人天乘嘅二方便，用人天乘嗰個二方便助顯大一義，大一義咪有一佛乘。所以過去有佛出世，叫做事之後而來，又有男子女人聞是佛名一念歸依一佛乘嗰陣時如來所說嘅法，通通係一乘法，冇三乘。三乘嘅加名，人天乘你二方便，只有一佛乘，歸依一佛乘法，呢個佛法。你既然間知道覺悟嘅嚟，開權顯實啦，見到一佛乘法啦，呢一佛乘法就真噶嘛。是人得以無量之佛，摸頂受記。但係《法華經》以前舍利弗、目犍連、須菩提等個個人未有呢個聲聞乘、緣覺乘，就《法華經》開權顯實，
開方便門，是真實相。哦，三成就一佛成，舍利弗有受記作法，目犍連受記作法，富樓那有受記作法，須菩提受記作法，五百羅漢都受記作法，乃至呢個比丘尼憍曇彌耶輸何羅，佢都話世尊你受記都唔講我明啊，世尊講你將來成佛咧，萬億降相而來，咁樣咧比丘尼都受記作法，所以一念是人得以無量之佛摩頂受記。只有你解呢個一乘法，佛法就一乘法，咁樣你必定個個佛咧知道你解一乘法，個個佛都共你摩頂受記，所以是人得以無量之佛摩頂受記。又以過去有佛出世，可拘留信佛，亦有男子女人聞是佛名，自心瞻禮，默復讚恨。是人以言貼讦佛會中，為大梵王得受持記。地藏菩薩的確慈悲，將古佛都放出嚟希望我哋皈依古佛，希望古佛嚟到我哋成佛呢個古佛啦，地藏菩薩曾經親近過嚟，佢行菩薩都行得好耐嘛，所以過去幾多佛成佛，地藏菩薩知道。佢又要過去有佛出世，地藏菩薩見到佛出世，我哋過去佛咧出世，我哋都懵查查，都唔知道在邊時。唔好話講過去佛咧，過去戒佛冇幾耐嘅，前一個佛戒佛我哋都唔清楚。戒佛以前就拘留信佛，拘羅睺牟尼佛，我哋又唔清楚。地藏菩薩係清楚嘅。過去有佛出世，拘留信佛。咩叫拘留信佛？現劫第一位佛咪拘留信佛啦，第二位佛拘羅睺牟尼佛啦，第三